驚搞到今日有冇人第一日嚟睇㗎？第一日喎，唔好拉咁緊喎。嗱，我哋一路行一路傾下。你有冇人第一日㗎？嗱，第一日大家睇到我今日咁狼狽咧，其實唔係㗎，其實我係靚仔嚟㗎，所以咧我唔係咁狼狽㗎。今日係你哋啲女仔麻煩啲啫，邊有咁大力㗎？好啊，嚟到呢個時候，我就想請我個仔出嚟啦。大家要知道，頭先我已經介紹到我一家人嚟晒同大家表演㗎啦。我女朋友又嚟咗啦，係嘛？頭先大家又睇到佢哋表演，而家就請我嘅孖仔，俾啲掌聲佢哋。係。今日好似有好多唔同地方嘅人喺度喎。你要唔要同大家打個招呼啊？係啊，見緊行咯。謝謝。好啦，呢邊有外國人喎。係啊。How are you? Welcome. 嗰邊有外國人喎。係啊。你識啊？誒，咁睇下你哋講乜嘢？嗰度仲有你哋係邊度嚟㗎？哦，觀塘啊！好啦，你哋睇定先嗱，小心下呢個邊嚟㗎啦，阿仔，我唔想你今日就嚇，你哋企定。OK， 既然係咁，不如我哋就一齊唱隻歌，同大家開心下好唔好？睇下大家介唔介意咯。跟住呢個邊一齊嗌就得㗎啦。哈哈哈哈！
而家呢個時候就要俾你哋兩個自己表現下，我哋呢啲 dancers 咧就坐喺度睇下你跳舞，得唔得？嚟啊！